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son 啦。咁做一個美股工具 AlphaPix 嘅介紹。咁其實我冇用過嘅先，我講明啊，我冇用過呢個工具。不過我亦都唔會有咩 reviews 嘅嘢嘅。咁點解要介紹樣嘢咧？咁其實佢嘅表現回報啊，3年咦係唔錯嘅。美股大盤加80%，而佢行緊加271.94%。而我睇 Reddit 啲人評價咧，so far 觀察上有用過，因為大喺個牛市嘅狀況下，佢表現咁好，用緊嘅人都係正評噶啦。咁多數話係唔好嘅原因咧，就係覺得佢升咗5到10%之後，即係佢讀完嗰篇文，佢已經升咗5到10%，再追貨係咪太高啊？或者同埋係佢喺收費上突然間收多人錢，唔係收多人錢嘅，應該話係佢自動冇人續約，跟住覺得佢係一個 scam 嚟嘅。咁因為大牛市嘅情況下，咁冇辦法，冇辦法係話佢係一個差嘅嘢，而佢真係到而家嚟講係一個好回報嘅物體啦。咁我哋講下佢點樣運作先，唔好講呢嚿嘢點樣賺錢，即係點樣賺錢。佢嘅操作方法其實佢係一個價值投資嘅嘢嚟嘅。佢嘅方法就係每個月買2隻股票，咁樣咧，佢令到你個投資組合咧形成到有30到40隻嘅股票嘅。咁而每一隻嘅股票咧個權重到2到4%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嘅整合方法，令你嘅組合變成一個基金啦。簡單啲嚟講，一個係價值投資嘅基金啦。咁啦，咁佢嘅買賣標準係乜嘢啊？咁咧好簡單嘅啫。就係佢有 buy 同埋強烈買入，仲有 hold 即係持有啦，跟住仲有賣出同埋強烈賣出，冇記錯就係呢5隻嘅。咁樣咧，如果啱，你可以上我 Patreon 睇翻啲文字嘅，應該都啱。我都係 copy 人哋，然之後再改一改，諗翻上嚟嘅啫。免費嘅，唔使錢。咁總之佢就會揸住連續唔知點樣就75日就有強力買入啦。咁樣佢唔會有 ADR 股票，即係嗰啲咩阿里巴巴嗰啲唔會有嘅。即係嗰啲中概股唔會有啦。總之係美國發行嘅嘢啦。仲要佢唔會買房地產嘅，因為其實房地產冇乜成長性嘅，佢唔會加入喺呢個 list 入邊嘅。仲有係超過5億嘅市值啦，咁同埋高於10蚊雞嘅。咁所以說咧，如果你話你投資嘅本金太細咧，你如果玩呢個基金係唔係好得嘅，所以都係有少少投資資產上嘅限制嘅。咁佢除咗上面嗰樣嘢之後咧，佢仲有少少下面有啲5個條件嘅。咁詳情我建議你都係上 Patreon 睇啦，太多字啦，我唔讀啦。咁賣出條件咧，我要講下嘅。佢賣出條件係咩咧？如果180日係處於持有嘅狀態，咁佢會將佢降低一級為賣出，就係咁樣啦。咁跟住我唔使講優點啦，優點其實你見到咁高回報就係一個好嘅優點啦，你唔使諗咁多。咁我要講下佢嘅缺點。佢缺點就係咩咧？佢呢樣嘢係2022年先開始嘅，咁本質上啊，佢經歷嘅牛熊市係唔夠啊。所以說咧，佢係咪如果佢經歷緊2008年到2018年一個熊市或者係悶市嘅狀態，到底佢係咪有咁強嘅賺錢能力咧？我相信係有待研究嘅。不過呢一樣嘢，佢啦喺2025年嘅算係暴跌市啦，佢係由高嘅193%跌到落去117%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係摸頂開呢個嘢玩咧，你係輸身家嘅。咁講明先啊。所以啊，佢喺熊市嘅面對能力咧都係差嘅。不過如果你係認為美股長生不滅咧，理論上你亂咁買佢咧都係贏嘅。咁你唔會有當風險唔存在噶嘛？咁你可以上 Patreon 睇下，我有留咗2-3個網站啦，係講緊啲外國人點樣評價呢個嘢。咁你哋睇下點樣咯，純粹分享嚟嘅啫。咁到底點解突然間分享呢啲咁嘅嘢咧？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呢個工具嘅，我自己投資方式唔係呢樣嘢。咁純粹係因為咧，我前排咧出咗一篇文係講投資
收錢呢樣嘢，好多人抗拒。咁本質啊，呢樣嘢喺唔好講香港，喺所有香港、台灣啊，好多地方都係一個原罪嚟嘅，因為教投資教完一樣人係一個不確定性嚟嘅。本質散戶啊，唔好講散戶啊，大部分嘅人都係跑唔贏大盤嘅。而我教緊一樣希望可以跑贏大盤嘅嘢，而教完之後佢哋係失誤，好多人都係失敗，所以搞咁多嘢之後，佢就會發現啊，我用咗你嘅方法失敗咗，以後跟住就係結論就係教投資嘅人必須死，就係咁樣啦。唔緊要嘅，冇乜所謂。我認為啦，呢個流程係我認為啦。咁亦都有人認為你係咩新鮮蘿蔔皮可以教書咁樣嘅。我又覺得係佢哋本質嘅人就係咁嘅。咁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嘅。咁我話你唔好咁我個人認為啦，唔一定係唔好話賣課程啦。我連課程都未有嘅，而你見我嘅 YouTube 片啊，所有 PowerPoint 啊，所有文字啊，都係極為簡陋啊。我就算賣課程，你心諗呢條友啊，咩新鮮蘿蔔皮啊？你啲 YouTube 片簡陋到極致，一刀未剪啊，字幕都唔上啊，就直鋪完上嚟就算 Q 數啊，字又講唔出，字又講唔出，又要係咁咁冇乜嘢嘅。所以唔係，即係如果啊，你認為啊，你一個課程係啱你嘅，而啊，你阿科都得起嗰嚿錢，你認為可以改變到你嘅命運，嗰個知識可以改變到你。我認為你可以一嘗試，當然啦，你真係要諗清楚，睇下嗰個評價啱唔啱，啲人嘅評價好唔好啦。你最好話係跟下一啲大師傅咁樣啦，唔係我咁樣啦。我係純粹想講呢樣嘢，咩？總之，我覺得係啲人好一刀切話咩教投資收錢等於死，咁一定係有人識投資㗎。咁唔係點樣有呢個產業鏈喺度？咁個個都投資，點解個個都好似唔識讀書咁樣嘅？我自己學投資都要讀書啊，學嘢啊。咁出書買書嗰啲人係咪即係出書人啊？你買嗰本書啊，嗰啲係咪教緊人投資係咪原罪啊？係講就咁講啦。咁多謝大家收聽。